仲有近千個 MV 任你聽任你睇㗎。哇！成2萬首，呢個男人啊，有冇咁誇張啊你啊？一啲都冇誇張，因為我啱啱用咗澳門和記電信嘅3 Turbo 3G 流動寬頻服務。冇錯，講得啱。呢個服務有個叫做 XL 音樂世界 ，XL 顧名思義，即是加大碼嘅意思啦。佢有全澳門最大嘅音樂庫，有成2萬首獻歌，仲有近千個 MV 任你聽任你睇，無限下載。哇！咁但係啊，有成咁多首歌擺落個電話嗰度喎，咁你個張嘅 memory card 啊實爆晒啦嗬！係喎，咁點算啊？你唔知就唔好亂講噃，因為咧佢呢個服務有個叫做隨身音樂庫，只要你中意嘅歌喺個互聯網度 download 落嚟就可以慢慢聽㗎啦，一啲都唔會嘥你 memory 嘅。正所謂咧，新歌快又多，靚女都要我播歌啦。喂，阿陳管家，你快啲同我揾晒咧關於3部門 XL Turbo 3G 流動寬頻服務嘅資料啊！快啲啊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快得好快啊！係啊，因為佢用咗3.6嘅 HSDPA 嘅流動寬頻啊，佢嘅速度係加大碼快嘅。仲有3呢個 XL X Series 有一個服務，就係可以令你隨處隨地 MSN， 就好似琴日咁啦。我咧就喺呢個路環嘅屋企，一路 MSN 去到呢個新口岸嗰度啊，真係神不知鬼不覺嘅。有咗呢個 X Series 咧，以後我就可以隨時隨地同世界各地嘅朋友 MSN 啦。嚇，正所謂隨街 MSN， 口話都同你做個 friend 啦。家豬啊，我咧仲知道啊，呢個服務啊入邊仲有一個1 G 嘅流動信息服務，可以全天候收發 email 添㗎。入邊咧仲有一個手機流動瀏覽器 3X4 啊。點解你又知嘅？梗係啦，係嘅，你乜都知嘅。但我話俾你聽啦，和記3G 喺我手，電腦都要唞一唞㗎。我仲知道啊，入邊有一個新聞提要嘅頻道，你咧可以睇晒你想睇嗰啲新聞㗎。嗱，近至咧澳門日報同埋澳門電視台嗰啲新聞啦，遠至路透社嗰國際消息咧，你都可以睇到㗎。仲有咧，你平時中意睇嘅電視節目都有㗎。咧，好似 TVB 入邊嘅東張西望啊咁，你都可以睇得到，喺和記3獨家㗎。係真㗎，好犀利啊！加！我知你近排好上進，學緊呢個圖文啊，佢仲有一個澳門電視嘅圖文新聞資訊啱晒你嘅。我沙啲。家豬啊，正所謂新聞多又真，快到我哋都嚇親。係啊，呢個服務咧，真係咧令我世界擴大咗啊！我咧，咦？對得住咩啊？點解我入咗港股即時放假通喎？等我睇下先。咦，係喎，嗰個股價咧真係會不斷咁變嘅喎。咁有咗佢咧，我以後就唔使攞住部電腦，我都可以睇住個字啦。咁我睇下我哋2332先嚇。2332。咦，今日只係賺咗1億咋？有冇晒咁多啊？有咯。太誇張啦！我話你聽啦，呢個3嘅投資理財頻道，仲可以睇到各國嘅股市，仲有圖表分析，就好似一部大利是機隨身咁樣，想唔發達都幾難。我就知啦，呢個3XL 投資理財服務啊，仲可以睇埋呢個路透社股市新消息，攞住個3G嚟睇財經，睇住啲股票發聲。呢個服務真係好犀利啊！我嘅世界突然間好似擴大咗咁，呢個服務咧令到我有解除出我感覺，自由流動寬頻真係好啲啊！仲有呢個3XL 3G 嘅 package 真係好抵，88蚊就有成1萬分鐘送過俾你，仲有100 M 嘅數據容量，真係啱晒整大細算嘅你同我啊！仲有我啊！咁獨家、咁革命性嘅3部門 3G， 快啲叫晒所有人一齊申請啦！恭喜晒！三靠，問得滿人，男女來攞你齊申請。3 3G 乜都加大，3個門係我追着財股票新聞係過上網，款都係必須。
哇！真係3個好為佢帶來好方面嘅服務啊！咁睇呢一班嘅演員嘅精彩表現就見到啦。